好啦，又到倉頡新人王頒獎戰啦！今日教嘅字咧就係十大中文金曲，十大中金啊，即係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啦。咁咧十咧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得一個輔助字形同埋佢本身佢自己個碼啦。咁咧十咧，除咗十之外咧，仲有佢嘅輔助字形，一個蓋咁樣啦。一個部首咧，我又唔係好識讀啦，真係 sorry，我啲中文水平真係差，唉。好，有乜例子咧？十咧，車啦，十田十，車啦，姐啦，十大日，呢個十呢個攞大呢個日。好啦，咁到呢個蓋啊，有乜例子啊？咁咧有容啦，實啦。好啦，咁啊呢個真係超易記嘅啫，你記得一個字成日鬧人嘅，十下十下，你一記得呢個嘢十下十下咧，咁咧你就會識得記得呢個十字嘅輔助字形同佢嘅倉頡碼。你睇下實真係好犀利噶，嗱，佢有埋個蓋啦，仲有入邊有個十字嘅喎，入邊有個十字嘅喎，十田十。咁係啦，題可以十田十金啦，係啦，好啦，咁到下一個啦，下一個教咩咧？下一個咧就教大字，寫大字，大咧就有三個輔助字形同埋佢原本字母啦，大啦。另外嗰三個輔助字形咧就係咁樣。你想象下一個大字咧冇咗呢一點，咁咧就會演變成呢個嘅輔助字形啦。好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力字部，心病個病嗰個力字部啦。最後一個叉。好啦，咁咧有啲咩例子咧？大咧就有泰啦、犬啦，呢啲基礎嘢嚟啦，不過難少少，加埋個二人。好，仲有例子咧就係第二有一個輔助字形例子咧就係有個有啦，右左右個右或者左啦嚇。心病個病嗰個力字部咧有咩部首咧？病啦、疾啦、疾病啦。咁咧交叉咧有啲咩咧？爽啦、爽啊。仲有咩咧？希望個希啦，諸如此類嘅。咁啊好啊，呢個好易記嘅啫。你可以就咁記個字形啦，大咧可以變成咁啦，演變成咁，而可以演變成一個交叉，或者記住呢個病，咁啊好易記啊。不過咧，如果你真係想覺得有啲口訣記嘅話咧，咁都有辦法嘅，就係記呢四個字：大希有病。呢個日文名唔吉利嘅日文名，大希有病。咁咧記呢四個字咧，咁你就識得寫呢度打呢個倉頡嘅輔助字形啦。好啦，希之後咧就到中啦。中咧就好簡單嘅啫，中咧有呢個啦，原本呢個中。一棟樹啦，一劈啦，一嘢斜落去咁樣，仲有月字部，同埋最後一個伊字部。好啦，咁中咧有啲咩例子咧？種下嘢個種啦，串啦。嗱，你又有得證明咧？寫字同埋打倉頡咧係有唔同嘅，寫字咧就寫咗兩個口再一棟，打倉頡咧就可以將個字咧圖形化砌圖咁樣，咁呢個係打中嘅。係衝啦，好，到下一個啦，一樹有啲咩咧？村啦、
叫啦，叫啦，引啦。好，到一劈咧有啲咩例子咧？穿啦，廢啦。好，到呢個月字部有咩例子咧？書啦，書畫啦。咁咧，大家你都可以記住呢個部首啦。呢個咧就係中土，係啦，中土啦。仲有衣字部有啲咩例子咧？補習個補同埋他。好啦，咁樣咧，呢個又要注意喎。呢個咧唔同你呢個喎，唔同一點呢個喎，即係呢個唔同你一點呢個。呢個咧係打倉頡碼係打歌火喎，因為咧佢倉頡個字咧好得意嘅，佢寫成咁嘅係將呢個字係啦。咁咧大家記住呢個士字部啦。好，咁點樣記啊？咁多個咁啊，梗係有辦法記啦。咁咧，大家記嗰陣時咧，就記中學嗰陣時咧，你一冇錢咧，你一定會申請呢樣嘢。嗱，你咁樣寫，中學嘅時候啦，咁啊申請，你一樣一冇錢嗰陣時一定會申請啊，書簿津貼。我申請唔少嘅啫。嗱，咁咧佢又會有晒好多個嘅輔助字形啦，包括佢字嘅中啦、一動啦、月字部啦、衣字部啦。呢個衣字部又係。咁咧，咁就會有齊晒個一樹啦。咁多，雖然冇呢個，不過大家都應該會記得噶啦。其實好，到下一個，最後一個咧，最後一個咧就講金字啦。唉，一講金啊，講金啊，梗係講好實際啦。一講金就香港啲咁實際嘅地方，梗係講金啦。金咧有啲咩咧？金咧主要咧就有原本呢個金啦，同埋另外有4個嘅輔助字形，咁樣好似兩撇鬚咁樣，有好似眼眉毛咁樣豎咗上去。人字部啦，八字咁樣啦。咁啊有咩例子啊？金咧有呢個總之逢係金屬嘅嘢啦，鋁啊、銀啊、鐵啊咁樣啦。咁咧呢兩個有咩例子咧？兩個好似鬚咁樣，紙啦、貝啦。咁另外咧兩個眼眉毛咁樣有啲咩例子咧？説話個説啦，樓梯個梯啦。人字部咧又有啲咩例子咧？藝術個術啦，鉛筆個鉛啦。咁咧唔同你打呢個説，呢個咧唔同你打呢個説嘅喎。咁咧説咧佢呢兩個係黐埋，但係呢個咧係分開嘅，分開嘅。咁你打得多倉頡咧，你自然會明白噶。咁咧呢個例子八有咩例子咧？豬扒個扒啦，分數個分啦。但係咧，你平時打八咧，大家要注意喎。打八咧係打得捉人嘅喎，唔係就咁打個金字又會有個八字出現嘅喎。咁呢樣嘢大家要注意啦。咁咧點樣有啲咩辦法記咧？嗱，咁一講金咧就梗係講啲好實際啦。香港呢啲地咁實際嘅地方係咪先？咁咧你又寫話心諗啊，香港只係講金。講金又唔講心㗎嘛，係咪先？咁一講到香港咁實際咧，無論學業嗰方面都係嘅喎。學術嗰方面咧，雖然唔係講金，但係講分數啊。呢個就係而家教育制度啦。好啦，咁咧講完呢度咧，你一諗啲好實際嘅嘢咧，咁你就識得金字嗰啲嘅輔助字形啦。好。
咁咧今日教咗呢4個啦，下堂我哋再教多4個，好，今堂完啦。